短郎，呢排我哋愛上一隻愛主同埋一隻拉主，你講好冇？好，同你生梗係好啦。俺用愛主就係鹹長病，拉主就係油炸鬼咯。做乜咁樣咧？唉，我哋做驗舌噶嘛，呢啲愛頸狀舌會咁樣噶嘛，係咪？好啦。短郎啊，嗱靚咪咧都怕都餓害啦嗬。係啊。夾夾舌啦。拉明央啊，好唔好舌啊？好食，唔做嘅，一定好食。特別我們唔係捱煮嘅，菜隔離街買嘅。你買嘅一樣好食。好衰嘅，而床熱咧都硬係氹人嘅。我食我。你食啦。你都幾大膽嘅喎，連阿嫂你都咁溝。呢度幾時輪到你講嘢？對唔住長妹，你都幾大膽嘅喎，連我老婆你都咁溝，你根本唔配做響兒嘅老公。我同你講，結婚呀，係要低結招，你憑咩哦？騙馬雞，騙係對你一戰少咩愛啦？我都唔明白，究竟香兒有咩好呢？佢咩誘惑到你呢？你做人家老公係滿人傻嘅問題。好，啊，今日就同你講，佢嘅眼又大又亮，阿門呀，我數點蠟燭都看得到咯。佢嘅嘴巴又細又可愛，一 kiss 可以爽到。還有佢身體嘅香味啊，2隻kilometer嘅屁道啊！兄弟，果然係功力深厚，咁臭你都頂得破。好，既然係咁嘅話，香兒我讓俾你，但係武林盟主嘅位你留翻俾我。冇可能，既然係咁嘅話，我哋唯有比武嚟了斷啦。好，比咩比啦？如果你輸咗嘅話，香兒同武林盟主嘅位都要交俾我。如果你贏咗嘅，香兒跟你走。好，現就乜一件，一言為定。聽住，下半身以下唔可以打。你攬住嘅時候，我叫你分開，要即刻分開。我問你哋得唔得嘅時候，要舉起雙手話冇問題，明唔明白？好，3、2、1，開始！神龍擺尾，雙龍出海，劍龍在天，飛龍在天，流水行雲，排山倒海，一見鍾情，心想事成，王公燦爛，馬功成。喂，你諗邊胡鬚啊？跟住邊蠢魚啊？就係啊，真係。肚痛啊你！你拉麵跌到啊！因為你食嗰碗麵係我煮嘅，你落湯。兄，點啊？你而家先知道香兒臭啊你！你好熱今時今日我先至係武林盟主。相公，你好靚哦！故事就係咁噶啦，覺得點啊？喂，有冇聽啊？有，我梗係有聽啦。有聽你又瞓覺？我冇瞓覺啊，我眯埋眼呢，喺度呢想象下嗰個畫面係點嘅啫。咁你覺得點啊？
唔掂。吓？唔掂？我用咗好多心機嘅喎，有咩唔掂喎？第一個女主角唔掂，喂大佬，咁多靚女你唔揾，你揾個海魚嚟做女主角，我睇到佢個樣啊都反胃啦，我仲點樣睇落去呢？呢啲係寫實，寫咩實啊？寫實，即係話咧，你睇係咪部電影嘅女主角都係靚女嘅？係啊，嗱，咪就係咯，有咩理由每個武林高手嘅女人都係靚嘅？喂，你就算唔揾個靚女啊，你都唔係揾海魚啦，你at least都揾個生果妹嗰啲啦。呢個有道理。咁第二咧？嗱，第二咧，你睇我阿炳個樣，一睇就知係中噶啦，咁鬼靚仔係咪先？你有咩可能安排個奸角俾我咧？冇說服力噶嘛。喂，我係主角喎，唔通我做奸㗎？仲有第三個故事咧，悶到抽筋嚟，你冇睇我頭先咩？我真係差啲瞓着咗誒！呢啲係藝術片嚟嘅，你識乜嘢啊？我要講嘅咧就講完咗啦，你自己執生啦嚇。一陣咧，我嗌 action 咧，你就大聲咁嗌 ，OK？唔識嗌啊！咁啊，咁我先嗌啊！嗱，講嘢。平姐早晨。乜今日有你嘅戲咩？冇啊。咁你嚟做咩啊？嚟探班。咁樣大量梳蕉嚟就探班啊？唔係嘅，咁今日你亂飲咩食咩？入我數啊，得㗎。你話㗎？平姐，導演呢？你盲㗎？哦，定佢。導演早晨。做咩演啫？有冇喺度睇到我教緊戲㗎？劇本冇死㗎，幾好㗎，睇下。你都話好咯，仲使咩睇啫？冇，你經驗豐富，睇一睇啊，俾啲意見好嘅。埋底啊！我再一次同你講啊，唔好再導演咁嗌我，有咩事一次過講晒 ，OK？OK， 飲茶導演。邊點啊？係啱晒你口味。咩嚟㗎？單咯，兩百九。請飲茶唔使俾女啊？今日咧，我交咗劇本俾導演㗎啦。嗱，導演話咧，如果 OK 嘅話，可以拍成電影，而且我可以做演員啊，又做編劇，又做演員。遲啲仲做埋導演添係咪？係喎，你又知嘅？哎呀，你個腦啊，諗嚟諗去都係諗埋啲咁嘅嘢啊！你做咩諗？我希望導演識欣賞咯。嗱，講真啊，如果我係你嘅導演嘅話咧，我一定唔會揀你嗰個爛臭劇本。關人炳，你咪娛樂圈嘅人，你都冇藝術細胞，你識乜嘢啊？我唔識，你最扮拉未來大編劇，我瞓覺先嚇。我相信呢次一定得嘅，得嘅。監製啊，今次我哋呢部新戲咧，我哋用翻林德榮嘅。有林德榮咩？得啦，過時咗，又肥，演技冇進步，冇票房，冇攞過獎，仲以為自己係大哥咩？呢一行啊，而家講得好多人傳佢唔掂咗嘅，點解仲揾佢？俾面佢老婆啫嘛 ，marketing 做得好。而家我呢啲監製喺呢一行啊，聽到佢名走夾唔唞啦，係咪先？仲有啊，你鹹濕，你仲鹹濕過你啊！換咗佢。
OK， 監製話乜就乜啦。長江後浪冚前浪，換陳浩賢。啱，陳浩賢靚仔，有演技，最重要就係咩？平啊！監製有眼光，一於用啊，陳浩賢。喂，導演講得咁開心嘅，係咪睇到我個劇本咧寫得好好，好有深度咧？喂，咩劇本啊？啲垃圾劇本嚟嘅啫，監製唔啱睇嘅。咩垃圾劇本啊，導演？我寫得好辛苦噶。我話垃圾就垃圾啦。而家啲後生仔識寫兩場戲，就想自己做編劇啊，自己做導演，自己做埋監製添。後生仔唔識世界，咁勞氣做咩咧？咁我可唔可以攞翻個劇本啊？都話係垃圾咯，邊度會喺我度啊？監製，一陣咧我就叫我輔導同陳浩賢傾啊。Bobby， 咩事咁惆悵嘅咧？哎呀，有咩事啊？梗係個劇本啊俾人彈咗啦，俾人彈咗，俾人掟。我都講咗呢個劇本唔掂噶啦。係啦，你知叻啦。佢熬都話咩巴成啊？有咩巴神我咪繼續做咯，唔使食咩？咁啊劇本點算啊？我相信有一日一定有人識欣賞嘅。我識欣賞。監仔，冇錯，我知你寫咗個劇本，但冇人識欣賞，但係唔緊要噶，因為今日你遇到我最欣賞就係呢啲有才華嘅新人。監仔啊，你嘅意思係話會將我嘅劇本拍成電影啊？冇錯，梗係啦。係咩啫？係你咩料先？你話拍咁容易啊？喂，你係監仔嚟㗎，唔好咁啊！監製都分好多級嘅，第幾級先？一睇個樣啊，即係第5級啦。做咩兩公啊？拍5級電影啊嘛。喂，你係咪咁先？你趕走我最尾一個機會啊？唔好意思啊，監仔。唔緊要噶，我係唔會同啲無知嘅井底蛙計較嘅。我哋做大事噶嘛，係嘛？最緊要就係，如果你想嘅話，我可以坐低慢慢同你傾。 3、2、1 ，Action！ 不如我哋去食。sorry 啊，導演，我唔記得對白啊。唔緊要，嚟多個啊。3、2、1 ，Action！ 不如海鮮。啊，導演啊，又 sorry 啊。唔緊要，我大把時間，再嚟多個啊。3、2、1 ，Action！ 不如我哋去食海鮮啊。好啊，食海鮮好。食。 Cut！ Sorry 啊，萍姐 ，sorry 導演，可唔可以嚟得一個 Bobby， 你知唔知1秒鐘用幾多格菲林啊？你又知唔知一捆菲林要幾多鐳啊？但係我哋而家唔係拍菲林喎。好彩唔係用菲林咋，如果唔係，導演神咗就殺咗你啦。係殺佢全家。係殺你全家。監仔啊，你真係可以幫到我啊？梗係冇問題啦。小華導演我都捧得起嘅。小華導演係咩啊？一隻蟻嚟嘅咋？我捧佢就起，我捽佢就死噶啦。更何況係你。係我又輕過嗰個小華導演咁多，一定捧得我起啦。呢部戲我打算俾你做導演。我做導演會得咩？做人要有信心，個劇本係你自己嘅，揾你自己拍翻係最好不過啦。但係我都未試過，凡事都有第一次嘅，今次就係你獻出處男作品最好嘅機會。你都識話係處男啦，驚痛啊！你男仔嚟嘅，你驚咩痛咧？我驚拍唔好心痛啊嘛。放心啦，有我睇住，包掂。你對我冇信心啊？唔係就得啦，將個劇本交俾我，我翻去做籌備。咁快？我係一個生意人嚟噶，唔快我食屎啦。啱嘅。嚟唔得咧就同我啦，唔好喺度嘥大家時間。茄喱啡啊，真係茄喱啡，一句對白都講唔到。我拍狗仲好過拍你啊！夠啦！你哋可以鬧我，但係唔可以鬧我屋企人。你哋自己唔檢討下自己，呢個咩嚟嘅？呢個叫餐廳咩？嚇，碟都冇，咁樣叫餐廳啊？一個紅歌餐廳啊嚇？拍嚟拍去拍 green screen，現身呢個現身嗰個，以為而家拍緊兒童節目啊嚇？
我哋做電影邊度可以咁樣嘅？我話俾你知啊，從今日起，我唔會再俾呢班人睇唔起噶啦。我要做編劇，我要做導演，我要發圍，我要證明俾全世界人知道，我係有實力，我係得嘅。好，而家放食飯，大家食飯先啦。你會唔會衝動咗啲咧嚇？衝動，我已經忍屎忍尿噶啦，仲忍到幾時哦？正所謂忍一時風平浪靜，退一步海闊天空，你聽過冇？聽過，自閉我而家咪忍一時咧，忍咗一世啊！我始終有啲嘢係唔明嘅，明咩啊？你邊揾咁大嘅勇氣出嚟咧嚇？其實我俾你知啊，我會做導演噶啦。你做導演？係啊，監製已經應承咗將個劇本俾我自己拍翻。呢次我仲唔出人頭地？有冇咁容易哦？拍一部電影就可以出人頭地咩？你係我 brother 嚟嘅，唔係連你都唔支持我係嘛？唔係，我係想你諗清楚啲啫。唔使諗啊，諗咩啫？呢個簡直就係我人生嘅轉捩點啊！瞓啦！哇！喂，你個仔幫我咁專嘅？灰嘢，你成日做啊？我睇晒你賣唔晒啊呢啲。哎呀，賣唔晒先俾我食啫嘛。鬼肉，冇理由噶，成個禮拜咗，又冇 call 你 ，call 佢又唔接。喂，話時話啦，你哋睇到我咁愁，冇人關心下我。誒，呢金仔，我接你電話，你又知？你開始覺得唔對路啊嘛？你又知？我哋仲知道咩叫做秀才不出門，能知天下事。嗱，睇佢咪知啦。點解會咁噶？你俾人玩咗啦，傻仔！哎呦，錘仔，我平時揾下朋友，暗咗啲，亦生翻工。唉，咁容易咯喎，寫個劇本交過去，咁就可以做導演啦。我都可以做導演啦，彭子。我都做埋編劇啦。我做男主角添啊！咩啊？我講如果啊嘛。正所謂經一時長一智，你咁傷心有用咩？我都冇傷心，我擔心啫喎。擔心咩哦？喂，嗰日喺片場啊，同平姐同導演搞到咁僵，點翻去哦？乜你仲打算翻去嘅咩？喂，唔翻去會食乜嘢哦？咁又係，讀書又唔多，注定一世做茄喱啡噶啦。喂，係臨時演員 OK？好簡單啫啦，你聽日翻去片場，早餐、午餐、晚餐，你全部包晒，包你冇事氣。早午晚餐好搞喎，搞得過而家你冇公開，即發事。我做嘢先啊！攝影師啊，係導演。嗱，一陣咧。我哋喺嗰度，我哋先攞個 Y shot 先。OK，導演，我哋平姐，早晨，導演，你先係導演。邊度有啫？你先係導演，導演。你嗰日明明就係咁講嘅喎。吓？有咩？冇啦，邊度有啫？有。吓？你哋全部都聽到有啊？咁可能係有，但係嗰時候應該係鬼上我個身，所以都technically唔係我講嘅。今日
日辛苦晒大家啦吓，記得啦，今日咧早午晚餐全部我包晒 ，OK？ 大家忘記晒佢啦 ，OK？Thank you，Thank you。點知啊？我幾時有公開啊？呢個4 K 咧啡，話嚟又嚟，話走就走啊！你當呢度善堂啊？點知？懂啦。Macam mana tolong？Tolong sikit. Tolonglah. Lain kali jangan ya. Terima kasih Puan. Terima kasih ya. OK， 攞車匙出嚟啊！俾我睇一次。我要發威，我要俾全世界人知道我嘅實力係耶！呢個咩誠意？邊係誠意？呢位點解拍緊笑耳朵？先至我發起火嘅時候，連我自己都驚我自己啊！我一定去報仇啊！污染咗條河啫，使唔使交大制水哦？成間屋嘅水咧，剩翻1桶，諗住點用啊？我哋有4個人，我哋將呢烹水咧分成4份，仲分4份，你一個人都用咗1000幾2000份啦！阿炳6星期日晚上8點半 ，Astro 至尊 HD 嘻哈體驗。